笑看着人生太過灰暗，每每常遺憾。痛苦皆自尋，幾多風雨不必怨天回來護蔭。要漂亮人生再變繽紛，要努力才能有運。最深這凡塵多麼吸引，可否傳遞我心？誰會令你令我心相通可接近？有愛的聲音空氣滲，每日每夜每分主宰我心，讓這份誠意再靠近。誰會令你令我心相通可接近？有愛的聲音空氣滲，每日每夜每分主宰我心，讓這份誠意令我畢生也興奮。誰會令你令我心相通可接近？有愛的聲音空氣滲，每日每夜每分主宰我心，讓這份誠意再靠近。誰會令你令我心相通可接近？有愛的聲音空氣滲，每日每夜每分主宰我心，讓這份誠意令我畢生也興奮。我叫你停手，你仲唔停手？停手？咁啊，花姐咪俾人白打？係啊，係呢位小兄弟喐實在先嘅。去偷我哋在先嘅。小兄弟，我諗可能係一場誤會。小爺雖然胡鬧，仲未至於去偷人哋嘅嘢。我明明喺身上揾到嚟睇，你睇我偷咗張爛紙嚟做咩啫？俾翻我，呢張唔係爛紙，我爹遺書啊！當時咧有幾個賊仔偷咗銀包，而咁啱咧。我見到佢接咗贓，我問佢攞翻啦，佢係都唔肯俾喎，我咪當佢真係賊咯。係人哋插我贓啊，唔係我接贓啊，接同插你都唔識分啊！咁大個人，細佬，邊個叫你講嘢？哼！何兄弟，真係慚愧啊！我呢個仔咧，實在係太唔長進，周圍惹是生非，只會同人結怨，令到人哋處處為難佢啊！我洪熙官咧都啱啱到步，人哋啲嘢我唔清楚，亦都唔想去理，但千祈唔好搞到我頭上。洪兄弟，你講得啱，方某實在係教子無方。你個公子咧真係好地管教下，再係咁啊，韞喺屋裏邊啦。喂，我爹使你教啊？你自己唔啱啫喎，自己阿爹封遺書你都唔代好佢，你俾我爹死咗，寫低啲咩俾我唔第一時間記住佢，我擺喺祖宗靈前，我上香添啊，早晚。仲唔收聲？係咪想我將你冚唪唥趕晒出去？封遺書一直擺喺身上，但我一直都睇唔明。我自有喪母，同阿爹相依為命。但喺我12歲嗰年，我爹都死埋。當時又俾封遺書我，但我唔識字，我睇唔明啊！所以我決定去杭州讀書，用我自己嘅能力去睇封遺書，究竟講乜嘢？但係可惜，洪兄弟，你嘅一片孝心，實在令人非常感動。我哋細佬如果似你一半嘅話，我已經心滿意足。老爺啊，呢啲咩説話咧？我哋細佬都唔錯啊！嗯，哼，洪兄弟，呢杯茶係我敬你，你就大人有大量，原諒細玉啦。算啦，誤會嚟啫。係啦，呢位公子佢脾氣真係不敢恭維，如果唔好地教，遲早闖禍。咁就梗係啦，梗係啦。祖先啊，祖先，我哋方家家門不幸啊！既然出咗個超班權霸方世玉，又何必嚟多個食古不化嘅方德做阿爹得㗎？你話調轉來，我係阿爹，佢係世玉，哈，咁咪有得搞咯！
花花，嚟俾你英雄救命，快啲嚟幫咗我先。呢一雲啊，皇天都救唔到你噶啦！唉，睇嚟啊，今次阿爹係嚟真噶啦。嗱，如果你真係想再見到小花花咧，你就委屈啲啦。咁啊真係冇義氣啦，咁啊真係重色輕友啦。好啊，委屈啲咯，冇問題冇問題，委屈啲啦，委屈啲。唉，你中意點講就點講啦。我餵你食嘢先啦嚇，唔食。食啦，食啦。乖。做咩又爽住？又俾繡花針拮親啊！唉，我點識繡花先得㗎？嗰個洪熙官啊嚇，功底就麻麻地，淨係得幫牛脷。不過嗰牛脷都幾得人驚㗎。痛唔痛啊？還好啦。洪熙官打完我阿娘，仲要喺阿爹面前煮我米係嘛？唔執翻嚟68劑，我唔叫方世玉。花花，放我落嚟。唔得，放落嚟啊！唔得，你唔好再搞嗰陣啦，得唔得？陣間俾你阿爹知道，真係唔掂㗎。知就梗唔得掂啦，唔知就要幾掂都有幾掂啊！你嗰套絕招真係幾掂㗎。又用嗰套啊？你再第二套好嗎？冇啊。咁暫時用住嗰套先啦，係嘛？好。老爺，飲杯熱茶啦。唔該。老爺啊，時候都唔早㗎喇喎，不如我哋就呢個先啦。你冇事啊嘛？嗱，我哋講開先至講咯喎。呢幾日翠花心裏邊真係好唔舒服。我知道我哋咧的的確確帶咗好多麻煩俾你啊，但係你有冇諗過咧？老爺，你已經好耐都未關心過我噶啦。翠花好擔心啊，擔心需要催人老，有一日老爺你又唔要翠花啦，我真係唔知點算喎。老爺我好驚。你呢招已經唔使得噶啦。我問你，世玉係唔係又靜靜地走咗出去？老爺，做咩？乜你學嘅功夫係用嚟對付我嘅咩？唔係，係老爺啊，老爺！逐間客棧揾，我就唔想揾唔到你嚿紅毛泥。我睇方德嗰個樣啊，方想翻到去一定好大件事得啦。少爺，啊，計我話咧，佢阿爹翻去肯定罰佢將四書五經調轉背100次。咁即係要咗方上條命啫。抵死啊！邊個叫佢成日同我哋作對啊？我哋利用外嚟嗰條僆仔借刀殺人，呢條橋絕啦啩？我睇咧呢幾個月喺呢條大街都唔使知見到姓方呢條僆仔啊！少爺做乜嘢啊？你聲都變埋。方世玉啊！你係偷走出嚟嘅，因住俾你老豆知道咗啊，打到你個屁股開花。老天爺，原來整件事咧都係佢搞出嚟噶，害我俾阿德哥綁，害阿花姐俾嚿紅毛嚟塞一拳，咁點算咧？幫我作個主好噃吓？哦，老天爺話我今日唔打到你甩肺，算我不孝喎。喂，你唔好過嚟啊！你老豆唔俾你打交噶。俾阿爹知道我警惡鋤奸，叫我鋤多兩嘢添啊！你自己趴低啦！呢啲咁嘅環境，梗係做中嗰個踩住個奸嘅頭噶嘛！趴低，趴低！哎呀，唔好打我啊！我怕啦！哎呀，方老爺啊，我救命啊！仲想揾阿爹嚟嚇我？我最憎人喺我面前提阿爹噶啦！聽到阿爹兩個字，我就把幾二把火噶啦！世玉，阿爹。
你要嘅嘢我幫你攞咗嚟啦。阿爹，娘親，今次實在係細玉唔啱。就算阿爹唔罰細玉，細玉都要罰自己。就讓我將呢一條手臂般粗嘅鐵鏈，將自己捆完就捆，捆完就捆，捆完就捆，再加把鎖，再加把同打嘅無敵鎖。將鎖匙交晒俾你阿爹，費事又話我心軟防咗你啊！老鼠仔，嚟啦！唔使綁啦，德哥，你唔係又諗到啲咩變態嘢係嘛？你兩母子今晚黑好好咁聚一聚啦。老爺，你原諒細玉啦。做阿爹嘅冇用，我冇能力再教好細玉。我決定聽朝一早就帶細玉去杭州讀書。唔得，細玉啲朋友喺晒廣州喎，點得啊，德哥？你放心啦，總之有我喺度，去到邊都唔會問嘅。咁咪係啊。翠花，你唔准去，你同我好好留喺屋企度。只有你哋兩母子唔喺埋一齊，細玉只有機會靜心讀書。唔得，呢個唔係辦法。要衰去到邊度一樣衰啫，德哥。咁我有乜理由斬腳趾動手床先得唔㗎？係避到沙蟲冇問題，問題係避唔到沙蟲啊！幾咁傻啦！通街都係腳趾嚟㗎，你點避啊？通街啲沙蟲唔係腳趾，咁都係避唔到㗎啦，冇得避㗎。你話點避啊？冇得避。點避啊？冇得避。你唔聽阿爹嘅說話咩？我已經決定咗，等到我同細玉喺杭州揾到適合嘅書院，我就翻嚟。細玉喺杭州，你再唔學好，以後唔好再踏入我方家大門口一步。德哥啊，德哥，要去咪一家人一齊去咯。做阿爸嘅點解冇咗個媽嘅咧？做阿媽嘅點解可以冇咗個阿爸咧？做個仔嘅點解冇咗個阿媽咧？做阿媽點解可以冇咗個仔咧？老爺啊，細玉佢冇咗我，佢唔識照顧自己㗎。以前細玉唔係由你照顧嘅咩？哼！而家咪變咗廣州小霸王。你出去外邊打聽打聽下，有邊個唔怕方細玉啊？哎呀，老爺啊，人離鄉就賤㗎啦，佢係你嘅仔嚟㗎。但係佢只係似你，而唔似係我嘅仔。其實我亦唔忍心咁樣做。你知道我做呢個決定係幾咁痛心。仔，你做乜嘢啊？你又想點啊？仔，打我，打到德哥心軟為止。做咩仲唔打啊？細玉啊！我太了解你阿爹㗎啦，就算今次我打死你，佢都唔會改變主意㗎。唔少你點都唔得㗎，你由得我走咯。細佬走咗冇人錫你啊！好啊，不如再試一次，大不了休咗我啊！多謝娘。我真係一啲都唔明白啊！方德，我而家好嚴重咁問你，你係咪真係要細玉扯啊？我唔係要佢扯，我係為佢好。為佢好？自從細玉懂事以來，你錫過佢咩？你真係識得鬧佢。我錫佢，你話我縱佢，咁咧，如果你鬧佢，我係咪可以話你虐待佢咯？通通都係藉口，你根本對佢有成見。我唔理喎，總言之，我唔係俾細玉離開我嘅。唔得，佢一定要去。好啊，如果佢一定要去，帶埋我一齊去啊！細玉佢係我嘅仔，你係我方德嘅妻子，你兩個嘅事一定要由我做主。如果你真係要咁做嘅話，除非你休咗我啊！你咁又何必呢？老爺，你知唔知道細玉係我命根嚟㗎？自細到大，佢未離開過我一步。如果你真係咁一意孤行，又唔俾我同佢一齊去嘅話，你就死啦！好啦，老爺，你做咩啊？寫休書。有邊個？
你係我方德唯一嘅妻子。如果你係要堅持嘅話，我冇嘢好講。我而家寫定休書，但係唔會俾你，除非你自己想攞啦。世玉嘅事我已經決定咗，相信以後你一定會了解我對世玉嘅苦心。唔使寫啦，我去杭州。德哥，你好嘢。到咗杭州之後，我哋會先住喺瓊花會館。翠花，你仲記唔記得瓊花會館啊？記得，就係你幾個朋友開嘅，俾啲同鄉有落腳嘅地方啊嘛。喺瓊花會館有大把同鄉，你驚冇人照應咩？翠花，如果屋企有咩事嘅話，你就隨便派個人送個信去瓊花會館，知嘛？知道。我好快就會翻嚟噶啦。咁實玉咧？實玉佢幾時翻嚟啊？好啦，要起程啦。仔，仔，你到咗杭州之後咧，你要乖乖地咁聽阿爹嘅說話。娘唔可以喺身邊照顧你，你自己要乖乖地，知唔知啊？你如果想有乜嘢咧，你就同方盈講，阿娘會盡快攞俾你啦。知道。再見啦，咁多位，世玉走啦。世玉要行啦。再見啦，花姐。再見啦，家鄉。世玉。杭州，我愛你。正所謂上有天堂，下有蘇河，真係講得一啲都冇錯。德哥啊，德哥，應該一早啊帶我嚟杭州啦。杭州好，杭州乜都有。食嘢啊，杭州啦；買嘢啊，杭州啦；睇嘢啊，杭州啦。哎呀！少爺真係好靚啊！係幾靚？館會花旗，瓊花會館啊，少爺。我知啊。好耐冇見，大家咁話啦。坐。坐。所謂君子之花，當然係蓮花。古語有云：菊花之隱逸者也，牡丹花之富貴者也，蓮花之君子者也。再係認為能表君子之風，乃蒼松也。唔係，只有梅花可以。苗翠花又如何？啊！一唔係豆腐花，打交晒。悶蛋，論謙遜之美德，悶蛋；論道家，悶蛋；論忠孝仁義，悶蛋。論天下四方大勢，呢間房有深度。9萬。講。人家打9萬，做咩唔降啫？麻雀心法有云，門前開槓，上家開倉啊嘛。嚟，我幫你摸一隻尖嘅，叔叔自己摸。哎呀，真係尖㗎，蕭三元食糊啊！旁觀者點可以咁多嘢講啊？你係邊個？同我攔出去！世玉係我嘅小兒啊！哎呀，方兄，好耐冇見啦！方兄，我哋父子打交啦，以後要暫時住喺瓊花會館啊！哎呀，方兄啊，做乜咁講啊？
呢間瓊花會館係方兄同我哋合資創辦嘅，方兄仲係我哋嘅理事添。所以方兄嚟到瓊花會館啊，就好似翻到自己屋企一樣，唔使客氣噶。係啊，細玉啊，仲唔見過幾位細伯？係細玉見過幾位細伯？哎呀，方老兄，你呢個仔啊，相當之唔錯啊！希望唔係小事了了啦。小弟就係怕細玉大未必佳，所以呢一次嚟係有啲緊要事向4位老爺請教嘅。啊，細玉啊，你出去先，唔好周圍走啊！我想打麻將。論杭州學府，方兄，你啱啱嚟到杭州，難怪你唔知道噶啦。呢個通天書院嘅創辦人叫雷老虎，佢同朝廷嘅關係非常之好，所以通天書院嘅畢業學生都要喺天子身邊做重臣。哦，照各位所講，如果真係可以入到通天書院讀書嘅話，豈不是就係揾到平步青雲嘅門路咯？冇錯，今日咁啱係每年一次通天書院報名嘅日子，過咗今日，就等出年噶啦。真係㗎？係啊。老爺，呢間書院真係不同凡響啊！你睇下，有好多達官人都嚟咗啊！真不愧係聲名顯赫嘅書院。誒，你仲快都去排隊輪候？哦，咁多人排隊嘅。老爺，呢間書院真係識做生意啊！單單係入學就要俾30兩銀喎。如果考唔到，咁就要白白嘥咗銀兩。唔怪得係達官貴人要讀得去呢間書院啦。唔好講咁多廢話啦，我哋慢慢等啦。通天試題，通天試題啊！嚟，要入通天書院必讀啊！嚟，通天書院考試試題，嚟，60兩銀，60兩銀。咁貴，舊年先至50兩啫喎。嫌貴啊？嫌貴就唔好買。通天書院唔係報名就可以入嘅，一定要經過考試嘅。嚟，真係世風日下，考試應該憑自己嘅實力至啱噶嘛。係啊，佢哋個個都買試題，咁對憑真材實料考試嘅少爺就係好大嘅唔公平。雷少爺，佢就係通天書院創辦人雷老虎嘅親侄雷人王啊！雷家喺朝廷關係好好噶，巴結到雷家，仕途啊會順利得多噶。雷少爺，睇嚟今年都多咗唔少新丁嚇，唔知到時佢哋會唔會好似而家咁聽話咧？聽話，當然聽話啦。邊個敢唔聽雷少爺你嘅説話啊？你真係嫌命長咩？乜照你咁講，我豈不是個恃勢凌人、欺凌弱小惡霸？唔係，信從並唔係表示雷少爺我，只係對雷少爺嘅尊重。呢度有邊個唔尊重雷少爺啊？雷少爺唔好嬲下。尊重，我中意呢個講法。今日嚴家大小姐嘅壽辰之喜，你會送咩禮物啦？多事啊你，呢啲係我同佢秘密。再嚟！好，睇嚟人王嘅功夫係越嚟越犀利啦。呢個最令我頭痛嘅女，以後就有個對手啦。啊！嚴老爺真係見笑啦！詠春巾幗勝蘇眉，我係點係佢對手啊？你兩個出去先，聽日再嚟同我練拳。係，小姐，小人告辭啊！老爺，巾幗勝蘇眉呢句話放喺我個女身上，都唔知道係褒定係貶啊！爹啊，女兒要學嘅都學咗啦，你要女兒做嘅針黹女紅、琴棋書畫，女兒都聽晒你話啦。
學母咧係女兒最中意嘅，你唔應該再有嘢講噶。你阿爹邊度咁講乜嘢啊？阿爹係有感而發啫。哦，係啊，人王係專登嚟送禮賀壽噶，你就代阿爹好好招呼一下人王啦吓。爹啊，你要去邊啊？珍寶軒送咗3塊壽山奇石俾阿爹欣賞，阿爹心急，而家要去睇啊！今日係女兒嘅生日啦，你淨係顧住嗰啲爛石頭，唔理女兒開唔開心噶啦。有你呢個寶貝女啊，阿爹日日都開心啊！今日呢個責任就交俾人王啦，人王拜託拜託。爹啊！詠春啊，你翻去啦，我唔使你陪啊。詠春，我都未送禮物俾你，我點會走啫？你一條頸鏈靚唔靚？呢條頸鏈係用7種唔同顏色嘅寶石組成嘅，又精緻又靚，就好似對你咁獨一無二。呢啲啊，咪又係同嗰啲爛石頭一樣。我爹啊，大把。咁你唔中意條頸鏈咩？唔係特別中意，而唔係特別討厭啊。我仲有另外一份禮物送俾你，你一定中意嘅。係咩啊？你咪成日都想喺通天書院度讀書同學武嘅咩？但係書院只收男生。就算我想都冇用。如果我講話可以俾你喺通天書度讀書，咁唔知算唔算送俾你最好嘅一份生日禮物咧？真嘅？成個杭州啊，有邊個咁啱嘅嚴家大小姐啊？總之你放心，我人王講得出，一定做得到。今年嘅生意唔錯啊，一共賣咗354份試題，睇嚟雷老爺嘅通天書院啊，買試題嘅人有冇登記佢哋嘅名？當然有啦。將啲名交俾招考獎時，邊個考入咗通天，又唔喺名單裏面嘅，就同我除名。係。叔父，乖陣，今年真係財源滾滾，生意都唔錯吓。算過得去啦。如果叔父唔滿意，我哋明年可以再加，無論咩範文售價、報名費，一律通通加去20兩。呢個我當然想，但係我怕會俾人講閒話。叔父，今年朝廷啱啱招考貢生，如果帶埋一班同唱參加考試，成為天子門生，再嚟一個金科高中做咗武狀元，到時咯，有邊個唔想借嚟通天書院一登龍門啊？叔父，到時話要加幾多咪幾多咯，有邊個敢講半句啊？啱，就照你咁講去做啦。人王乖陣，唔好辜負叔父嘅期望。做通天嘅生招牌，侄兒一定唔會辜負叔父嘅厚望。係咧，叔父，侄兒一事相求，希望叔父能夠答應。講出嚟啦。我想俾詠春嚟通天書院度讀書。嫌詠春，嫌爭個女，咁唔係講笑啊！書院一向只收男生，嫌爭個女唔收得佢嘅。叔父。通天書院係你一手創辦嘅，規矩由你定嘅，你批准咪得咯。人王，女仔人家走入男人堆，咁樣真係唔成體統嘅。叔父，天下間有咩嘢我哋雷家做唔到噶？況且啊，我已經應承咗詠春噶啦，如果做唔到，我怕人哋響後邊指點點，話我口齒啊。混帳，邊個敢講我哋雷家半句閒言？叔父，閒言係事少啊，你諗下。嚴家同我哋雷家都係杭州大戶人家，詠春入學到時嘅書費都幾可觀啊！嗱，我同你計下，多一個人入學多一份書費、學費、咩校園清潔費、咩乜費物費，一年到晚加起嚟都唔少啦。但係講到尾，嚴詠春係個女仔，除非佢嘅學費雜費肯出雙倍。死啦！德哥未瞓添。德哥，我翻嚟啦！咁夜至翻，你走咗邊度玩啊？冇啊，我為阿德哥顏面着想咋。人哋話嚟杭州一定要去西湖啊嘛，如果唔係就大鄉嚟啊，所以我今日咧咁猛太陽都焗住去行一陣啦。喂，原來可以撐艇遊湖啊！見到人哋雙雙對對，幾咁羨慕啊！實在係太唔似樣啦！我帶你嚟杭州唔係叫你吃喝玩樂嘅，枉費我為你入學一時走嚟走去啊！真係教而不善。德哥嘅一番苦心點會枉費咧？細玉記得㗎，嚟杭州係讀書啊嘛。你真係咁樣諗咩？係騙天騙地都不敢騙父母啦！只要德哥揾咗一間合適嘅書院咧，細玉一定會俾心機學習，做個好人嘅。你有呢種想法實在太好啦！我已經揀咗書院啦，係通天書院。咁快？
嚟咗杭州幾日啫喎，咁快決定會唔會倉促咗啲咧？好嘅書院係咪要精挑細選咧？呢間係杭州最有名嘅書院啊！將來入學嘅學生前途無量，係去天子腳下嘅捷徑啊！世玉，呢本係通天書院入學試嘅試題，雖然話考試咧應該憑自己嘅實力至啱，但係人人都有呢本試題，更何況呢次考試你一定要考到。你快啲同我練熟佢，聽日去書院考試。冇嘢啩，德哥練熟？而家幾多更天啊？睇晒啲天光啦，考天才把啦！切，你嘅天才都唔值呢60兩啊！快啲同我練，聽日去考試。練你去邊啊？咁我都去沖個涼，換件衫，瞌一陣，先有力取㗎。唔得，而家阿爹就陪你開始讀。你陪我唔使啦啩，老人家唔好捱夜啊！得㗎，我會練，你去瞓啦。唔可以，讀唔熟，阿爹同你都唔准瞓。得哥，讀。水陸草木之花，可愛者奇番，進圖無端名讀愛國，治理唐來西人。呢間通天書院真係杭州第一等嘅書院啊！少爺，你要努力啊！通天書院，我嚟征服你啦！哎呀，少爺，你冇事啊嘛？嚇，你個人啊係盲噶，行路都唔帶眼嘅，橫衝直撞咁，仲親我哋少爺啊！你擔當唔起㗎！收聲！睇你呢個寒酸樣，都嚟趕考，哼！真係要雷院長嚟個場外篩選至得啦。走，唔啱嚟個場外格鬥先啊！細玉，唔准多事。德哥啊，呢隻嘢入去考試。唉，我呢個仔啊，希望佢唔好亂嚟至好啊！小姐請。迎春，我而家要嚴峻啊！好一個嚴家大公子啊！我爭啲認你唔出啦。入邊嘅嘢已經搞掂㗎啦，你跟落嚟啊！呢個俾你嘅。寫文章呢樣嘢難唔到我嘅，不過我知難你唔到，不過費事你嘥心機。你攞住先，你跟我入嚟。點解唔帶埋本試題？老師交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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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老師交卷。真係估唔到，唉，個個都做埋晒啲非法勾當，簡直糟蹋咗個鳥語花香嘅校園。唔鬼香啊！點似阿娘啲香粉嚟㗎？係你啊！做咩啊你？搽香粉啊你！你發神經㗎？邊個搽香粉啊？我係男人，又唔係女人。就係男人帶丈夫搽香粉先奇怪啊嘛！做咩啫？你阿娘俾你搽㗎？你阿娘冇女生啊？將你當女養啊？我同你講過㗎啦，我冇搽香粉啊！唔好纏住我啊！走開啊！做咩你？做啊？揼腳啊你！喂，我真係我第一次見男人發脾氣揼腳嘅啫喎！你唔爭就揼乜水嚟睇下，揼乜水嚟睇下。你走開啊！死啦死
真係得罪哎呀死啦！生眼挑針啊，今次啊，走開啊！第二考係騎術啦，冇匹好馬肯定過唔到關啦。快兩步啦！你啱啱都好馬面啦。吳公子，做乜咁急啊？借尾啦，我唔想騎匹曳馬去應考啊！唉，你放心啦，我已經同你揀咗匹最好嘅馬啦。真嘅？我幾時呃過你啊？嚟，跟我過嚟。唉，早知唔同佢玩啦，死啦，嚟唔切啦，嚟唔切啦！同窗啊，同窗，請問馬落喺邊啊？唔使急，唔使急，嗰邊有10幾匹馬等緊你揀，你慢慢揀啦。喺嗰邊啊，唔該。做咩得一隻㗎？又有得俾我揀嘅？係啊，任你揀，揀要定係唔要？流晒鼻涕咁點要得落手啊？呢隻嘢。蝦公頸就步頭爽，前裝夠肉，後裝夠勇，比乸冇出汗，囉柚冇白印，馬尾冇分叉，呢隻仲唔係逢馬過馬嘅汗血寶馬？就要你啦！我生死榮辱靠你啊，乖女，嚟啦！少爺啊！跑第二唔好翻嚟見我啊！乖，少爺，你放心啦，馬廄咗嗰匹馬咧，大碗良區已經幫嚴小姐準備好噶啦。唔係，係應該係嚴少爺至啱。睇嚟榮春今次都要感激我啦啩？唔係啊嘛？嗰隻就係大碗良區？唔係啊，嗰匹馬唔係我留噶。係啦，少爺就係佢啦，係佢換咗嗰匹馬噶。張榮春，呢匹就係你講嘅大碗良區啊？係18號嗰個小子偷換咗你匹馬，我同你準備另外一匹啦。算啦，唔夠時間啦。今次係考騎術，只要俾一位考生，首先到達終點嘅就係第一輪比試就快開始，請各位考生去起點做準備。各位考生，各就各位，預備。喂，工友，頭先你騎馬定係打人啊？邊個叫你偷我匹馬？喂，有得訂定嘅咩？話明先到先得噶嘛，除非你想作弊啊！而家宣布騎術考試第一名18同19齊出線。少爺贏咗啊！我個仔，少爺贏咗啊！我個仔贏咗，少爺贏咗啊！18號贏咗啊！恭喜喎！榮春，你贏咗都咁嬲嘅？
佢偷咗我匹馬，此仇不報，難消我心頭之恨，將佢同我編埋一組。你同佢一組？第3項係武術比賽，規則咧有3條。第一，邊個將對方推出線外就係贏；第二，令對方投降嘅就係贏。大家點到即止。第一組考生準備開始。第一組考生方世玉、嚴俊，而家開始。又係你啊！真係冤家。哼！邊個同你係冤家？我要你行入嚟，抬翻出去。幾有氣勢喎呢句嘢，係講得婆乸得滯啫。嚟啊，領教下你啲婆乸拳啊！睇下有幾多斤兩。南文大笨象留指甲和，咁算唔算犯規啊？老婆，你個火，你個火，做乜嘢？係起火啦！好玩啦，好玩啊！嚟啊！髮質好乾啊，護理下啦。到我起火啦！真係女人嚟㗎？唔得，細玉啲朋友喺晒廣州，我點得啊，德哥？